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最終章頻道，我係 Tony。今日講下比特幣係咪屬於平民嘅翻身機會呢？點解一般平民百姓永遠都係輸喺起跑線上邊呢？傳統金融系統係一個壟斷嘅遊戲，一啲高資產嘅市場，例如樓市、私募基金嘅門檻好高，平民根本入唔到場。財團、銀行、政府形成財富鐵三角。價格由佢哋話事，政策由佢哋制定，資金流亦都由佢哋控制。其實制度並唔係壞，只不過係唔係為你而設計。俾一啲生活案例大家睇下，究竟財富壟斷遊戲你有冇份參加呢？例如香港嘅地產壟斷，四大地產商掌控土地，政府高地價政策助攻，普通人一世供樓。而全球嚟講，資產係有特權嘅，一啲高回報嘅私募創投基金只係開放俾有錢人，散戶只能夠買到一啲好零散嘅權益。而全球銀行信貸遊戲都係有錢人可以靠資產做槓桿，越借越多，越買越多。而冇資產嘅人咧係借唔到大額，或者利息好貴，甚至根本就唔批俾你。咁呢個世界一啲好有錢嘅人又點睇 Bitcoin 呢？我哋不如睇下巴菲特嘅睇法啊。其實喺2018年嘅時候咧，佢已經講過 Bitcoin 係一個老鼠嘅毒藥二次方。簡單啲嚟講，就係一個有毒同冇價值嘅產品。佢係睇唔起 Bitcoin 嘅。我個人嚟講係非常之尊重巴菲特，佢係一個好有智慧嘅投資者。佢嘅成功來自於長期投資一啲壟斷嘅企業，例如可口可樂同 Apple。佢習慣有一個好穩定嘅現金流、派息同管治團隊。佢唔信 Bitcoin， 其實都唔等於 Bitcoin 係冇價值嘅，而且佢已經喺一個制度嘅最頂層。其實佢都曾經公開表示，當年係冇早啲買一個 Microsoft， 錯過咗一個科技嘅浪潮。時至今日，佢仍然對 Bitcoin 持有一樣嘅態度，覺得係冇價值。但係今日拒絕 Bitcoin， 可能重複緊同一個錯誤。講起壟斷 Monopoly， 我相信大家都玩過大富翁，而你會玩一場你買唔起地嘅大富翁咩？每次輪到你嘅時候都冇錢買地，其他嘅玩家已經買晒所有嘅鐵路、屋苑、酒店，你只能夠等每個圈去拎錢、交租、罰錢，甚至等破產。你真係仲會想繼續玩落去咩？呢度我哋睇一睇全球資產嘅分佈數據。喺2024年，全球嘅資產價值大概有900個 T， 一 T 代表一兆，一兆有12個零。排名第一嘅係 Real Estate 房地產有330個 T， 第二係 Bonds 債券300 T， 第三係 Money 即係我哋日常用開嘅一啲嘅貨幣咧，有120個 T， 第四係 Equities 係一啲嘅股票115個 T。之後到 Art 藝術品係一個18個 T 嘅，之後到黃金 Gold 16個 T， 然後係汽車或者啲收藏品，咁係有6個 T 嘅，而最尾咧就係我哋嘅主角 Bitcoin 係有1個 T。我哋又可以睇下比較近期嘅數據，係喺2025年5月9號 Bitcoin 係超越咗 Amazon，成為咗世界第5大嘅資產，佢嘅市值已經去到2.040個 T， 其實比上一版我哋睇到嘅數字咧1個 T 已經係增長咗1倍，而佢嘅價格依家係喺10萬蚊美金左右嘅。今日嘅互動問題係：你覺得比特幣嘅市值仲會唔會繼續增加呢？歡迎喺下邊留言同埋討論。最後好多謝大家聽到呢一度，記得 CLS 同埋 subscribe 我嘅頻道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